真係好舒服啊！嘢都未食，諗住叉電先搬嘢，搬都未搬，一個禮拜落緊50 cm 嘅雪啊，好蠢啊真係！喺疫情嘅時候咧，我身後呢個 A-frame 嘅 cottage cabin 咧，其實唔單止喺加拿大 book 晒，比較直情爆到七彩啊！我呢間 cottage 咧都 book 咗好耐下噶啦，終於咧 book 到嘅時候已經2月啦。加拿大經濟唔係咁好啦，大家都唔去旅行，但係呢啲嘅 cabins 咧係反而喺呢段時間可能咧係逆流而上嘅一個生意啊！咁嗰個原因係乜嘢？咁我今日咧就會同大家攞呢個做示範，喺邊度揀地點啦，我覺得呢個分數如何啦，入邊咧嘅 structure 包啲咩啦，出邊嘅配套咧其實需要啲乜嘢咧？外圍有冇插頭俾 Tesla？ 我都要研究埋，大佬。咁究竟咧 Airbnb 仲有冇得做咧？有時咧好多國家，包括加拿大咧，淨係俾你租出180天嘅啫。我哋影片最後將啲咁沉悶但係又認真重要嘅數字喺最後 break down 啦。私家加4個，分享湊4位小朋友上山下海經歷，我哋兩公婆嘅活動、夫妻關係，同埋我個人嘅運動斷食記錄。多謝大家陪住我哋一齊成長啊！私家加4個。Welcome。好高喎！跟住成個係玻璃望出邊。好 ，come here look。你有冇着拖鞋啊？終於 settle down 啦！呢個咧係一個 A-frame 嘅 cottage cabin 咁樣啦。一入到嚟咧都一樣有個玄關位嘅，咁可以擺呢啲嘅雜物啦，有得坐低着鞋嘅地方啦。呢度咧就係擺洗衣機啊！咁佢好罕有咧開咗俾我哋，因為通常佢都係自己人用噶嘛。喺呢個位咧就有啲上樓梯，等陣我哋先去。咁呢個咧就係早餐台，咁我哋咧就會喺度度過好多餐飯噶啦。跟住咧我哋就嚟到廚房位。咁廚房咧佢啲設備其實非常齊，有一個明火爐頭喎，少有嚇。呢啲而家興嘅星咧就你唔使污過去洗碗啊嘛，係。跟住有個好大嘅 island。係啦，跟住咧有洗碗機，因為我估計我哋要洗翻碗嘅。跟住有微波爐，其實咧你諗到咧都有。咁有2樣嘢冇嘅，以我所知，一就係竟然冇廚房紙，我帶咗；二係冇呢個抽氣扇嘅，驚唔驚氣啊？人肉抽氣咯。咁佢一定係少咗空間啦，就變咗2樓會少一啲位咯。但係呢個咁嘅由頂到地下嘅玻璃窗，應該唔係講窗，係玻璃牆啊！有翻陽光咧，我諗成個 cabin 係好開揚、好靚咯。估計小朋友咧就一朝早6、7點就會起身喺度勁玩啦，就係呢個位，應該度過好多嘅早上。有啦！咁樣喺個 cabin 入邊咧，望住個火，即係雖然佢呢個唔係真係燒木嘅火爐啦，但係望住都係好溫暖咯，好靚咯。咁如果大家真係要買咧，或者要起一個 A-frame cabin 咧，呢個應該係一定要嘅火爐。但係就知道 A-frame cabin 係易整好多，因為佢尖上去嘅天花板，所以出嗰個煙通咧會易好多。樓上一定冇嘢噶嘛，你明唔明啊？Hi。Say hello because you're on camera. Go go go. OK。喺嗰度咧。至於樓上 A-frame structure 空間有限啦，主人房咧都唔會太大㗎。不過入邊嘅裝修都幾靚嘅，而且望住屋頂收窄啊，特別有一番風味啊！樓梯位隔離咧亦有唔錯嘅 corner 位，可以咧望到樓下㗎。咁下面咧亦都2間房，好 typical 有夠晒啦，床2床頭櫃，一個 chest， 有塊大鏡。咁啊，媽咪已經侵佔咗呢間啦。咁呢邊咧係對稱嘅，顏色唔同啫，完全。咁咧，我媽咧將會每一晚甄選一位小朋友同佢瞓嘅。媽咪第一晚你瞓同邊個瞓啊？咁榮幸，係啊！佢邀請 Ari 同吹吹同佢瞓第一晚。呢個位超正啊！當我想打開篋嘅時候咧，去旅行你知啊，起碼隔離有咁闊位，你先可以打開篋嘅。跟住為人家長可能知啊，呢個位睇下，2個大篋小朋友啲嘢放晒出嚟，沖涼啦，全部嚟分配又走。呢個位巴閉啊！呢個位。頭先有個好黑仔嘅發生咗，次次都 Tesla 對我，諗住咧搭呢條線嚟叉電啦。咁我想懶型咁啦，因為個窿喺嗰邊啊嘛，我想 back in 啦，褪後一個唔覺意歪咗咧，塞咗喺呢個窿度，呢個窿度啊，咁都出到嚟。跟住咧撒鹽就塞咗喺前面呢個窿，可能好者點解呢度個窿喺度嘅咧？啊，好大嘅紅溝啊！啱我個碌啱入咗去，邊咁設計啊？唉，算啦，真係我蠢嘅。跟住咧撒鹽，再行一步
徒手刮走啲雪，再灑鹽，再刮，再灑鹽。啱啱2分鐘前咧，終於上到去，我先有心情咧，好啦，錄啦，我一路嘆氣一路嘆，點解咁蠢㗎？點解都要影咧？因為每一次睇到我啲黑仔咧，我睇翻 vlog 咧，都會覺得好好笑。個戰績，我想賴個 driveway 咧，點解係攣嘅？搞到我直行咧，塞咗去，都係自己蠢嘅。喂，嚟親 cottage 黑仔，乜嘢事啊，大佬？刨到啲雪飛到嚟遮晒車尾啊，唔使打格仔啦，阿小編。瞓喺度都幾得意喎，望住一級級咁上去，你枕頭度一級級咁望上去，好似瞓着啊！諗住好型咁咩？呢啲就唔出 vlog 啦。好啦，一個咁嘅 cottage 咧，當然唔少得啊，係 backyard 嘅活動啦。估計啦，呢一個咧講緊係即係幾百蚊都做到噶啦，因為佢唔係 gas， 你可以整個 gas line 就係貴啲。至於客人燒木咧，我係唔介意嘅。咁啊，通常咧會有一個嘅 jacuzzi 啊，或者泳池仔嘅嘢咧，佢就換咗一個桑拿房。咁入邊嘅桑拿房咧就唔係就咁自己擺木嘅，佢係有 gas 爐嗰隻嘅。咁呢啲配套咧應該都唔少得嘅。啱啦 ，OK 啊！哇，好熱啊，正啊！踎低會凍啲係咪啊？點解咧？嗰個呢個空氣去上邊，係啦，淨係得翻嗰個凍空氣係啦，最下。係啦，你而家想唔想試下去天喵？我抱你上天喵玩，好熱啊！係好熱啊！踎低，係咪好凍啊？踎低，係咪好凍啊？哇，Go！而家凍死啦 Go！ 咁過癮啦 ！Cold Water Challenge！ 我睇下有好多煙啊！好多煙係我見到屋企啊！最重要一樣嘢嘅就係 location 啦嚇，累積咗咁多 cottage 經驗咧，其實大部分都要繁榮少少，有個 Walmart 啊、超市啊，咁都成4至半個鐘度咯。呢一個 location 咧，我覺得係咁多個比較好嘅，因為佢15分鐘到一個細 town， 但係咧佢又不至於咧又近到咧隔離係好繁榮咁樣，因為你去 cottage 咧，其實預咗真係望住花花草草、雪雪河河咁樣嘅啫。咁佢而家嚟到呢個嘅 town 仔啊，叫做 Sunridge， 其實1000人口啊，其實好正咯。你見到出邊即係乜都冇嘅，揾餐廳咧真係都好細間，好 home make 嘅。咁呢間後面啲咧全部 home make 嘅。我哋成棚人咧就煩啲，就唔知有冇位坐啊。但係咧佢一個包收成18、19蚊一個漢堡包。好貴都20蚊啊！正啊！除咗餐廳，附近咧有戶外嘅滑雪啊，同埋室內嘅溜冰場噃，都適合咧安排活動俾一家大細㗎。輸啦，大啊！贏咗！耶！贏咗！贏咗，爸比贏咗！好啦，講咗咁多，有睇開我都知啦。透過 cottage 活動，可以難得地聚集到一班朋友、家人甚至同事，可以同佢哋有更多嘅互動同埋相處時間，留低一啲難忘嘅回憶啊嘛。都唔難怪 cottage 活動近年咧都咁受歡迎。enjoy 完就同大家講下一啲數字啦。咁 part one 咧，我講下，如果你現成咧買個 Airbnb 翻嚟咧，係頭先個 A-frame structure 啦，差唔多個 location 啦。喺咁嘅情況底下咧 ，RI 去做 Airbnb 抵唔抵咧？第二個情況啦，就係自己起又抵唔抵咧？咁多咗一個情況就係第三個而家情況啊，加幣弱到好似而家咁嘅時候咧，又有多啲嘅 bonus 情況嘅。咁首先咧，如果我哋揾到唔同嘅價格咧，有一個最近嘅，都係咧離開即係萬錦市啊，即係呢啲 uptown 咧，可能3小時嘅車程啦。大概咧3房就係599000嘅賣盤，咁佢個樣咧係近似我哋去嗰個 A-frame structure 啦，加埋啲垃圾費啦、少少維護啊、律師費等等啦，60零萬咁樣啦。呢個就係計 RI 嗰個分母啦。咁份子咧就當然咧係你個收租嘅租金啦。以翻我哋4日3夜租金咧就係5182蚊加幣嘅嚇，都幾貴下。我老婆聽到咧，太貴5000蚊加幣。咁將5182除咗4日啦，乘以咧
安省咧大部分嘅情況啊，都係只可以容許你做 Airbnb 180天嘅啫，所以咧我將佢乘翻180，呢個數咧就變咗係233000，跟住咧除翻個分母即係成本價啦，60萬左右，咁你 ROI 咧又成38%添，嗱，但係唔好開心住啦，呢個咧係計啊，你嘅租客咧一走同一日咧喺3點鐘又有新嘅客 check in，咁嗱，我又相信咧喺某啲特定嘅情況，譬如疫情嘅時候啦，有機會係枕住嚟嘅，但係唔會180天咧都係枕住咁有客租咯，所以啦，我當啦4日3夜咧其實收3日錢，中間有1日係吉咗咧去清潔冇人入住嘅，咁即係180入邊咧有45日咧係冇人租嘅，咁即係得翻135日啦，咁你個年租金咧就跌到得翻174000，再除翻個分母60萬，咁咧就29%，都係黐線咁高啦。我嘅慣例咧就係再乘0.7，咁你 ROI 咧就大概20% 度。記住喎，呢度咧當中係未計一啲燈油火蠟啦、management 要俾嘅錢啦、清潔費用等等嘅。以我經驗咧就係，如果你包晒清潔嗰啲費用嚟做嘅話，淨係有人需要幫你放盤咧，就收10% 度啦。而家英國邊咧可能收緊12%啦，咁我哋開始早咗做啦，所以9% 10% 得嘅。如果真係咧佢包辦晒所有嘅成本，譬如你喂洗頭水唔使又揾你添啊，又要你再俾錢買啊，連埋嗰啲管理費用咧大概唔見3成，咁我當你唔見4成啦，咁即係12.2咧係比較偏悲觀嘅真實你可以 run 到嘅 Airbnb 啦。當然啦，頭先片入邊講嘅地點啦，你買翻嚟價格咧係好受影響嘅。第二個方法咧就係我哋自己起啦。我揾咗個地方咧就係佢係比較仲近少少，喺 Uptown 咧距離咧大概個半鐘車程啦。佢賣緊1畝嘅地島，154,000。嗱，最緊要咧做啲 cabin 咧係塊地啊嘛，咁你要起一個1500尺嘅3房嘅屋咧，大概你要睇咩配套啦？如果你係做緊即係我啱啱睇 Airbnb 呢個配套咧，個 prefab 咗嘅一個 sauna 嘅房啦，擺個地方就係俾你燒木咧，即係真係唔係好多，加上咧嗰塊地可能再平啲添。嗱，如果我將1500尺咧乘以350咧，都幾進取噶啦，當包埋稅啊，所以咧係300零蚊嘅咋，跟住咧加翻154,000。咁就67.9，咁而家賣緊60萬咧，就平你7.9添。不過咧，如果你能夠撳低到你嘅尺價係講緊300蚊一尺嘅，咁即係總共你建築成本係45萬左右啦，可以有唔同啊。但係咧再加埋塊地，當你買一個好嘅地段，154,000，咁就60萬，同啱啱咧我哋俾個例子係差唔多。整體個 ROI 回報咧應該同你現成買冇咩唔同，可能個樓價跌啦，唔夠活躍嘅情況有關。所以如果你自己走去起咧，喺今日嚟講個樓市嘅情況唔係好好嘅話咧，有少少唔抵嘅。第一，你 ROI 係差唔多啫，同你現成買一樣，咁你唔使花咁多時間啦。第二，當樓價咧嗰個估值咧唔能夠估足或者估低咗嘅時候咧，你個套現能力啊 refinance 能力係降低嘅。咁喺今日呢個情景咧，點解會覺得我成個樓市市道好差？但係咧好似啲 Airbnb 你見到數據咧，唔係話非常活躍啦，但係咧仲係頂得住。特別 cottage 嘅活動咧仲係比較高咧。呢度咧就視乎翻一個好常見嘅貨幣現象啦。咁而家見到啦，加拿大嘅又搞緊衰退啦，失業率升啦，跟住咧又打貿易戰啦，其實加幣咧真係跌得好犀利。我想講係咩咧？當你本身喺加拿大嘅國民啊，你講3000萬人啦，喺呢個貨幣弱嘅國家咧，嗰啲人係唔會出去旅遊嘅，因為你去邊度咧都即刻跌錢。你去日本、去香港咩？去美國仲大鑊，過一個水牛城啊，即刻就跌咗10% 㗎啦。所以諗下，就啲活動通常都會擺翻喺國內自己消費啦，喺翻加拿大入邊做個旅行係嘛？喂，搭個飛機去 Banff 去溫哥華嚟多倫多，喂，好似咧仲划算好多喎。所以令到咧 Airbnb 啦、郊外啦、cottage 嘅活動咧係繼續保持咧唔錯嘅表現。嗱，當然現象咧唔會一生一世嘅。你平時咧做嗰個地區啊 cottage 嘅 theme 啊，入邊後面有冇湖咧，其實都好成問題嘅。呢塊地咧15.4萬，仲要係近咁多，直情咧行出去一個湖咧，比較理想嘅地段。所以頭先計嗰個自己起嘅成本咧係好差，最差嘅情況。但係啦，如果你覺得好有一套去標一個 cabin 或者一個 cottage 咧，我覺得係可以試下嘅，因為本身個地咧可以買平啲啦，本身你建築成本可以撳低啲啦，同埋你可以 custom make。你認為咧會令到你租金上升或者空置率減低嘅一個 cabin 啊嘛，好多人咧都會問我，喂 ROI 10%、ROI 15%、ROI 7%抵唔抵做咧？其實好視乎你咧，你而家有嘅知識同網絡。講緊3-4年前啦，如果我就咁買二手樓收租有4厘5厘，我會覺得係 OK 噶啦。咁而家咧特別呢幾年啦，你睇住我個 vlog 成長咧，係真係不斷去學其他嘅另類投資，研究好多起樓成間屋拆咗去 flip house 嗰啲項目。
好多嘅 collateral 借錢收高息嘅活動咧，講緊淨係呢個保守啲策略都有8厘定9厘。咁喺呢個情況底下咧，我個標準同幾年前咪唔同咯，4-5% 原先係 OK 標準，變咗完全唔合格。如果係10% 嘅話咧，我要 make sure 個風險係幾安全。因為我已經有得比較嘅，咁如果咧個風險係俾多咗嘅，我 require 嘅 ROI 一定要15至20% 啦。咁所以咧，如果頭先我計，我會當12%，仲要再扣稅，大概係8至9%。因為好多人算不如天算嘅嘢，加幣可能會強翻啦。我個盤做得好靚，但係3年後唔興啦，或者有啲嘢要維護啦，有2樣嘢我會考慮嘅。純 ROI 嚟講，我會覺得偏向少少唔合格。如果做 Airbnb，如果我做嘅話咧，未必會做咁高風險。包括地區比較遠，譬如而家馬來西亞啦，同英國啦，我都要做翻好正常喺大市區，喺而家家私隔離，喺大學隔離咧，強勁遊客，加上我起嗰個成本係平過而家買，可能7至8折，咁我 ROI 咧可能有6至10%咯。咁呢個項目咧，我就會歸納做中低風險嘅投資，咁等同咧我收高息嘅房地產 collateral 嘅抵押一樣。所以對我嚟講咧，我喺呢項目做得，但係我唔可以再受多啲嘅風險啦。如果大家有咩相關項目啊、cottage 啊、學生宿舍啊，可以分享下啦，或者話哎呀唔好啊，中伏啊呢啲位置，咁你可以 list 睇咧下面 comment section， 大家研討下，大家都係想揾餐飯食啦，但係最緊要係長期穩定獲利，就唔係貪高息、貪回報高，就人講你就即刻衝佢去做，入邊好多辛酸，你真係做咗先知咧，就太遲㗎啦。如果大家都想學一下基礎投資知識，歡迎你訂閱我另一個頻道，我要做股東啊。Day 3嘅朝頭早啊，咁3個小朋友咧都仲喺出邊，我諗3日出咗6次到啦，整咗迷宮出嚟。OK，say bye bye啦，走啦，拜拜。轉個圈啦，轉圈，轉圈。What？ 好，3個一齊轉圈，轉圈。OK。